意大利暫停團簽，矢板明夫話暴風雨前第一滴。美國官員激烈辯論，如果烏克蘭軍隊反攻有成，應唔應該談判？美國將投資5億推動建立新科技中心。G7峰會將發表聲明對抗中共經濟脅迫。美國一盜賊喺加油站竊取幾千人嘅信用卡資訊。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婉兒，首先感謝大家嘅支持，下面請聽新聞嘅詳細內容。大陸網絡瘋傳，意大利駐中國大使疑似停止所有意大利團簽嘅申請，原因係暫短時間內大約有400名中國遊客以旅遊名義入境意大利之後，用各種方式非法滯留當地。資深媒體人矢板明夫認為，應該唔係空穴來風，呢個只係暴風雨來臨前嘅第一滴雨。5月12號，有網友披露一則意大利簽證暫停辦理嘅消息喺微博上發酵。一名上海網友爆料話，有個溫州人去意大利團，400個人逃走啦。佢哋同意大利私下做咗包簽，結果留咗喺嗰度唔返嚟。唔單止係意大利，美國亦有類似嘅案例發生。網民話，除咗墨西哥人偷渡到美國嘅非法移民路線，而家亦出現中國人。咁樣嘅狀況讓好多準備前往意大利嘅中國遊客開始緊張，擔心簽證冇辦法申辦成功。接落嚟，其他歐洲各國嘅團簽會唔會亦因此取消或者收緊？據錢江晚報報道，溫州市旅行社協會副會長金占表示，從11號起，溫州各大旅行社陸續收到信息，暫停受理意大利旅遊簽證，恢復時間待定。溫州目前只有一個前往意大利嘅青少年足球隊去參加比賽。意大利簽證服務中心13號話，目前上海區域嘅意大利簽證預約已經滿啦，暫時約唔到啦，因為預約嘅人數太多，而預約號有限。但係北京、廣州、重慶、成都等區域嘅個人旅遊簽證及其他簽證都可以正常預約辦理。對此，矢板明夫認為，如果話喺近一段時間裏面，從中國到意大利各地旅遊非法流落嚟嘅遊客的確好有可能。最近好多中國人歷經千辛萬苦走線繞到墨西哥，用徒步嘅方式偷渡到美國，同佢哋比起嚟，參加旅遊團到意大利之後逃走，風險要少得多。一個人好端端會背井離鄉，抱住巨大嘅風險到國外，主要有3個理由：第一，賺唔到錢；第二，睇唔到希望；第三，受到政治迫害。有網友話，喺走線嘅人中流傳咁樣一句話：當你走唔喐嘅時候，諗下背後仲有一個強大嘅祖國，呢個成為每一個逃亡者前行嘅動力。矢板明夫仲指出，世界考慮中共嘅風險嘅時候，唔單止要考慮一個對外擴張嘅中共帶嚟嘅風險，同時亦要考慮一個崩潰嘅中國難民逃出嚟嘅風險。美籍華人油畫作家陳丹青喺推文裏面話，而家嘅中國上層有移民，底層有偷渡，大量中國人偷渡到越南、泰國、柬埔寨等東南亞國家，或以此為跳板到英國、美國等國家。點解自稱強大嘅中國卻需要巨資喺中越同中緬邊境建隔離牆嚟壓制民眾偷渡呢？約翰肯尼迪話，世界上嘅牆都係防外面嘅人闖入嚟嘅，只有一種牆係防裏面嘅人出去嘅，咁就係監獄嘅牆。5月13號，德國國防部宣布，德國將向烏克蘭提供價值27億歐元嘅新一批武器援助，呢個係德國對烏克蘭嘅最大援助。紐約時報指出，烏克蘭籌備中嘅反攻行動可能讓烏克蘭同俄羅斯雙方更難坐上談判桌。美國目前比較明確嘅睇法係反對任何讓俄羅斯維持當前侵佔土地嘅和談。據法新社報道，德國國防部長佩斯托瑞斯發表聲明話，
我哋都期盼快啲結束呢場俄羅斯對烏克蘭人嘅可怕戰爭。烏克蘭總統府幕僚長葉爾馬克話，德國將向烏克蘭提供嘅軍事援助裏面包括30輛豹式戰車。美國參議院軍事委員會首席民主黨籍議員史密斯指出，拜登政府資深官員喺討論繼續軍事援助烏克蘭，讓烏克蘭軍隊有能力奪回更多土地之際，亦一直喺度思索可能嘅終戰方法，試圖揾出基輔同莫斯科都能夠接受，進而展開和談嘅平衡點。拜登幕僚同歐洲官員話，佢哋最希望嘅係烏克蘭軍喺反攻大行動中有斬獲，能夠喺任何談判中佔上風。但實際上，大部分烏克蘭人冇興趣同俄羅斯攻擊者和解。普京亦可能繼續相信俄國能夠喺持久戰中獲勝。對於中共提議擔任烏克蘭同俄羅斯和平使者，與中共外長秦剛會面嘅部分歐洲官員及美國國務卿布林肯都表示懷疑，認為中共拒絕公開指責俄羅斯係侵略者，所以冇辦法信任中共可以喺烏克蘭同俄羅斯嘅衝突中扮演公平角色。美國官員質疑中俄可能假借和談凍結當前嘅烏克蘭同俄羅斯前線，讓俄國侵佔嘅土地成為事實。華府內部對烏克蘭軍反攻有成展開和談討論自相矛盾，一派認為呢個係談判嘅好機會，另一派則主張呢個時候更應該乘勝追擊。華府智庫歐洲政策分析中心執行長波利亞可娃等部分分析師同官員則警告話，喺領土上妥協等於認可俄國嘅侵略行為，為中共同其他國家開創先例，而且呢個代表西方必須接受戰爭罪行，赦免侵犯人權者。5月12號，美國商務部宣布咗區域技術同創新中心計劃嘅第一份資助機會通知。符合條件嘅團體喺申請獲得批准之後，佢哋將有機會獲得並利用呢啲資金，令自己嘅區域變得更具有吸引力。美國商務部長雷蒙多星期四對媒體表示，美國喺技術創新方面一直喺度引領世界，但我哋嘅科技生態系統過於集中，80%嘅美國風險投資資金都投資喺舊金山灣區、美國東北部同南加州。我哋擁有世界上最好嘅研究機構，佢哋當中嘅好多都位於美國嘅中心地帶，遠離海岸。美國國會授權喺2023至2027財年年度為該計劃提供100億美元，其中5億美元可以喺今年進行分配。根據目前嘅資助機會，總共有1500萬美元嘅規劃撥款，將提供俾被指定為技術中心嘅申請人。根據法規，新嘅技術中心應該專注於一個或者一組特定嘅關鍵技術領域，其中包括人工智能、機械人技術、自然災害預防、生態技術、網絡安全、能源效率等。商務部必須根據相關法規指定至少20個技術中心。雷蒙多仲將該計劃視為對美國國家安全領域嘅一項重要投資。佢指出，美國目前正通過晶片同科學法案嚟投資國內半導體製造業，因為目前大多數先進嘅晶片都唔係喺美國境內生產嘅，而且鑒於同中共嘅緊張關係以及行業對台灣製造嘅晶片嘅依賴，晶片供應鏈特別脆弱。雷蒙多話，美國之前讓出咗我哋喺晶片呢一關鍵技術嘅製造同創新方面嘅領導地位，而家我哋已經處喺不得不追趕嘅困難境地。該技術中心計劃就係為咗確保呢種情況唔再發生，確保我哋喺其他重要技術上，從量子到人工智能到生物技術，都能夠繼續保持領先地位。G7 各國領袖將於5月19號至21號喺日本廣島舉行嘅峰會期間發佈總體公報。
5月12號，路透社援引一名熟悉內情嘅美國官員表示，主要聲明將針對嚟自中共嘅經濟脅迫。佢表示，另一份經濟安全聲明將更多咁講明對抗嗰啲從事脅迫行為嘅國家嘅方法，包括點樣規劃同協調。七國集團會議將考驗呢啲富裕民主國家嘅成員國喺幾大程度上能夠喺應對世界第二大經濟體中國嘅共同方法達成一致。有關中國嘅條款一直係 G7 財長會談嘅主要議題，佢哋重點關注減少本國供應鏈對中國製造業嘅過度依賴，包括與中低收入國家合作。一啲政策嘅起草喺一定程度上係為咗阻止中共軍方獲得其可以用嚟獲得技術優勢嘅工具。美國已經基於相同嘅目的，限制半導體技術嘅對華出口。拜登政府中嘅好多人認為，統一協調嘅七國集團政策將係對呢啲限制措施嘅有益補充。美國官員表示， G7 每個成員國都將喺一定程度上喺中共問題上開闢各自嘅路徑，但對中共問題採取共同方法嘅一套原則，將七國集團團結喺一齊。美國財政部長耶倫喺 G7 財長會議上表示，中共顯然對澳洲同立陶宛使用咗經濟脅迫。喺呢個同時，美國國內為解決美國債務上限嘅僵局缺乏進展，令呢次會議懸而未決。兩黨正喺度尋求妥協，以避免災難性違約。預計拜登將按計劃出席為期2日嘅峰會，隨後訪問巴布亞新幾內亞同澳洲，目的亦係為咗喺中共主導嘅亞太地區鞏固加強美國嘅地位。一名佛羅里達州男子因為喺各地嘅加油站秘密安裝 Skimmers， 竊取幾千名顧客嘅借記卡同信用卡賬號同其他個人身份資訊，星期四喺波士頓嘅聯邦法院被判入獄5年，並向受害者賠償21,267美元。Skimmers 係一種小型嘅惡意讀卡器，佢哋被隱藏喺合法嘅讀卡器當中，用於收集每個刷卡人嘅數據。攻擊者會喺一段時間之後回收包括所有被盜數據嘅文件，然後用呢啲信息製造黑龍卡或進行欺詐。呢種非法嘅刷卡設備可以存在喺雜貨店、便利店、自動取款機、加油站氣泵、百貨公司等刷卡嘅地方。當顧客用卡付款嘅時候，呢啲設備就會將卡片上嘅磁條資料複製並儲存，或者通過藍牙功能發短信到詐騙者嘅手機。據波士頓聯邦法庭嘅訊息，32歲嘅羅德里格茨喺馬薩諸塞州、康州、羅德島州等6個同紐約相鄰嘅州，喺加油站嘅加油機中秘密非法咁安裝咗 Skimmers。從2019年4月到11月期間，佢嘅手機至少收到4878條包括竊取嘅借記卡同信用卡賬號嘅短信，裏面仲包括咗賬戶持有人嘅姓名同個人識別碼。佢將受害者嘅賬號資訊克隆到禮品卡同其他預付卡上，然後到自動提款機上提款，購買昂貴嘅商品再轉售，或者喺借記卡交易中要求現金退款。佢最終喺一家加油站被捕嘅時候，身上仲帶有4張黑龍卡，以及燃油泵鎖匙、4台刷卡設備，以及接收盜號短信嘅手機。為咗防範呢啲詐騙，顧客應該注意下面幾點：第一，檢查加油機嘅面板係咪有被打開或者破壞嘅跡象。第二，觀察刷卡機係咪同其他機器唔同，比如有啲刷卡機可以比正常嘅更突出或者更厚。第三，插卡之前嘗試搖動刷卡機，睇下係咪有鬆動或者移動。第四，如果使用借記卡，喺加油機上選擇信用卡模式，而唔係輸入PIN個人識別號碼。第五，
可以選擇到店內付款，而唔係喺加油機上付款。第六，定期監測信用卡同銀行賬戶嘅交易記錄，發現任何異常或未授權嘅消費，就及時同銀行或者信用卡發行方聯繫。呢節新聞就同大家報道到呢一度。如果你鍾意我哋嘅節目，請點擊小鈴鐺訂閱。我哋呢個欄目仲有其他嘅粵語內容，歡迎轉發。你嘅轉發就係對我哋嘅最大支持。再見。